誒，Eva，你 Hello，大家好，今日遲咗少少啊，又係9點啊。嗱，我冇講大話，我哋係嘛？因為係啊，因為今日好多人期待我哋開估，有嘢送，咁樣睇下有冇人喺度先。咁咧，我又要做呢樣嘢啦，我要係啦，呢度好似係呢個，我冇記錯。開咗啦，做咗直播噶啦，係啊，係咪有噶啦已經？同事，哦，OK，複製先，咁跟住 send 條 link。咦，我 send 咗去宣傳 group 嗰度 Ari。Hello，睇下有冇人先，睇下先。咁我點樣走翻去呢度？我點樣走翻？係咪走翻呢度？咦，唔係喎，睇先。哦，係呢度，終於知。好，咦，而家有1個人喎，哇，咁快打啦！呢個，咦，呢個同學仔啊，你係咪？哇，小花原來已經喺度咯喎。嗱，今日咧我都講下，不過我哋咧之前咧仲未搞掂，呢個希望大家睇到啊。優惠病毒感冒同埋嗅覺嚇，因為咧呢排咧其實我哋咧就詢進要求咗好耐㗎啦，點解我又講錯嘢添？詢進要求好耐，就係我哋咧呢個咧，因為呢排咧我諗大家都會知道啦，我哋嗰個周邊咧好多人咧就會有一啲叫做中啦嚇，復陽啦，中第一次啦，中第二次啦，同埋咧個病徵咧都一啲都唔輕㗎喎。最常見咧有啲人就話我哋今次呢個變種最新嘅變種病毒咧係會打我哋嘅嗅覺嘅，唔知大家會唔會有嚇？睇下先，阿小花都入咗嚟啦。咁係啦，呢個 Becky 啦 ，Carol 啦 ，Hello Sarah，睇下先，我哋睇多啲人 ，Sarah，跟住 Cherry，哇 Cherry 又到 ，Carol 又喺度。咁咧就今日咧嗱，我今日咧我比較即係學術性啲嘅，做乜鬼啊今日？打下塊面先。點解今日咧成日甩牙嘅咁樣？咁咧你見到我咧今日咧都有啲咁樣嘅一啲。咁咧因為咧我唔知大家咧會唔會身邊或者你哋咧都試過嗱，我都聽過好多個學生咧都講啊，話佢哋咧嗰個中咗之後個嗅覺咧係消失咗，或者係 Eva 都好似有啲分享。係啊，我媽咪都係啊。係啊係啊，講下你媽咪個 case。佢就隔咗我諗都大半年咯，咁佢而家其實個嗅覺都係未聞到嘢乜滯嘅。係啊，咁有冇猛疹啊？梗係有啦。係嘛？情緒都好似差咗咁樣。差咗㗎係，所以其實都會影響人哋個情緒㗎。係啊，啲字左右反轉咗喎。啊，Becky 話 Cherry 洗住碗睇。咁咧冇辦法，我哋仲未教到嚇。Becky 如果可以話俾我哋聽，我哋點樣可以教到人哋睇到嘅話咧，係啦，暫時用住先，應該大家都會識㗎啦。我哋優惠啦，打呢個病毒啦，打感冒啦，同埋打嗅覺咧。咁大家咧，因為上次咧大家都好開心攞配方。即係我哋會分4個。係啦，係啦，4個嘅。咁今日啲優惠亦都係好吸引，同埋咧今日最主要咧係俾好多咧刺激呢個嗅覺嘅一啲配方俾大家嘅，所以大家就記住要留言攞我哋啲配方啦，咁樣啦。咁同埋咧，今日咧我哋都會有一啲咧比較特別嘅嘢咧，係介紹俾大家嘅咁樣。咁咧我哋咧
一陣間留翻咧多啲人嗰陣時啦，我哋先講咁樣啦。咁咧就嗱，我都想睇下大家有冇咧一啲叫做真係有啲咩係啦係啦係啦，有啲係咪中過啊咁樣？咁咧就感冒啦、病毒啦，大家都會有啦咁樣啦。嗅覺啦、配方嗱，記住 Ginger 唔好打配方，打配方冇嘅喎，你要打有呢啲是但打病毒，打呢個嗅覺，打呢個感冒。咁最終咧，如果要攞我哋嘅優惠咧，就打優惠咁樣，咁就已經可以攞到㗎啦，咁樣啦。咁咧嗱，我咧自己都有少少啦，大家利是講句嚇，Miss 未中，咁咧就其實而家身邊好多人咧都唔止中一次㗎啦。咁咧就講最新呢個咧就係好似你媽咪好似舊年中係嘛？係啊，都半年都未 recover 嚇。咁咧我澳門咧嗰啲同學仔咧又話俾我聽咧，就係佢哋都係會有個問題，就係中咗之後又係消失咗個嗅覺啦。咁去睇醫生咧，醫生咧就話佢哋嗰個嗅覺鈣化咗。條神經線咁樣，咁咧今日咧嗱，我想講咧，當然啦，你可以從好多途徑啦，例如一啲叫做正統嘅西醫治療啦，去睇耳鼻喉科啦，做針灸咯，做針灸係嘛咁樣。所以頭先我講啦，針灸嘅意思就係刺激穴位啦，刺激神經線啦。咁咧嗱，如果熟知香薰嘅人咧，都應該知嘅，香薰咧就其實個分子好細嘅，喺個鼻哥度咧。去呢個我哋講去聞佢嘅時候咧，其實佢嗰個味道咧係好近嘅，咁咧係啦，就會刺激到我哋嘅鼻哥嘅。咁一陣間咧，我哋等多啲人嘅時候咧，咁我就會講一講咧點樣可以做到一啲咧叫刺激嗰個嗅覺嘅一啲方法咁樣。咁咧就大家咧，哇！而家一嘭一聲就已經有31人啦嚇，留言已經71個已經，咁咧就睇下先。我想大家有冇一啲咧都可以講一講咧呢個好啦。咁咧嗱，有個同學仔問我哋EGF 同埋谷胱甘肽酵母萃取孕婦用唔用得？係絕對用得嘅，因為記住啊，而家呢3個成分咧，頭先講嘅 EGF 啦。酵母萃取啦，同埋谷胱甘肽咧，係完全唔會入到血管嘅。佢喺個皮膚嘅底層幫你做到一個活化嘅作用嘅啫。所以咧係唔會去到你嘅胎盤。咁所以咧就絕對咧孕婦係冇問題嘅用呢啲嘢。咁有時我哋講啦，嗱你都知啦，精油好多孕婦都唔用得噶嘛。咁咧一陣間我就會講一講啦。如果孕婦就真係要小心嘅，邊啲係比較容易即係孕婦會可能會比較有危險性咧，就唔好用。但係某一啲咧，其實係啱細路仔嘅。嗱，記住你哋咧記住打我哋啲病毒啦、感冒啦，同埋嗅覺嘅配方咧，其實裡面就有一個細路仔嘅配方嘅。咁我建議你哋三個都打埋，咁咧你就可以攞到我哋嗰個細路仔同埋孕婦都啱用嘅嗰個配方啦，咁樣啦。好啦，咁咧就頭先我都講緊啦。如果我哋即係譬如話嗰啲病毒，今次咧好似咧係好多人都會發現咧，就係嗰個嗅覺咧會消失咗，同埋個味覺都消失咗。係啊，都幾痛苦㗎喎。你媽咪咧，你講下你媽咪個情況。媽咪梗係唔開心啦，佢我記得你曾經講過，佢炒餸係嘛？係啦，佢煮飯嘅時候炒餸，跟住我話：咦，咁香嘅，你今日煮咩啊？咁樣，跟住佢就話：冇啊，都聞唔到啲咩味咁樣咯。咁先至發覺佢個嗅覺應該係聞唔到嘢。好似仲有個相反嘅故事，仲好笑喎嗰個。相反嗰個故事就係話你隻狗狗。我隻狗我就啊，但係佢都聞唔到咯。佢唔識去執咯，唔知道佢即係喺我屋企咧，竟然有啲臭味係咪？因為你知啦，就一定會聞到，真係好臭噶嘛。但係佢阿媽咧竟然聞唔到咯，係你發覺先係嘛？我發覺點解咁臭嘅咧間
我咯咁樣。同佢都係中咗嘅，但係我就冇佢啲症狀咯，所以個個唔同啊，可能。係啊係啊咁樣咯，咁今日咧我都會講一講咧，咁咧因為咧有時咧我哋以前咧都講啦，因為咧呢個新冠病毒啦，其實就係冠狀噶啦，其實就好似感冒菌都係冠狀噶嘛，咁樣啦，咁但係咧感冒嘅病毒咧，咁咧我哋講就係以前嘅，其實咧佢都會成日咧就會講話感冒菌係入肺啊，感冒菌入腸啊，咁咧就會可能咧就會有肚痛啊、肚瀉啊嗰個感覺啦，咁樣啦。咁入肺啊仲危險啦，係咪？會引起肺炎啦。咁如果成個呼吸道就會引起好多唔同嘅嗰個呼吸道嘅毛病咧，例如首先鼻塞先啦，咁樣啦。咁係啦，咁但係你鼻塞嗰陣時，當然你嘅嗅覺都會暫時消失一陣間。係啊，你會個鼻度都已經張住晒啦。係啊，會有嘅。但係個問題咧就係，你完咗之後，可能個感冒症狀頂籠咪2-3日，係咪最嚴重？咁你跟住你就個嗅覺翻嚟，但係而家最大鑊就係咧，你 recover 咗，你已經我已經唔係2條線啦，我得1條線啦，但係我嘅嗅覺都翻唔到嚟啊！我收到過好多消息咧，就係咧 Miss 好大鑊啊！個嗅覺咧而家好唔敏感啊！你知我哋做香薰治療師啊嘛，所以我都好驚呢排咧，我都係不停戴住呢個，係啊，就係不停戴住個口罩咁樣。咁今日咧我就會有一啲方法教大家咧點樣。如果你咧呢個咧我都建議咧，你唔好喺你嗰個叫做病發嘅期間就會做呢樣嘢。咁咧，因為咧病發嘅時候咧，有咁嘅機會咧，你真係可能會有1-2日咧，你會個嗅覺消失嘅。咁唔使咁緊張住。但係調翻轉頭，如果你話完咗之後啦，我而家1條線啦，recover 翻啦，所有嘅一啲叫做感冒嘅症狀我已經冇晒啦，但係我嘅嗅覺咧仲係消失咗，仲未完全 recover。咁你可以點樣做呢？嗱，今日咧大家打優惠咧，你就會發現咧，我有好多嘅一啲油咧，其實都可以刺激嗰個嗅覺嘅咁樣。咁當然啦，嗱，我哋咧有好多唔同嘅配方啦，你見到有去除病毒嘅配方啦，就係話如果你仲係中緊嘅，嗱，而家咧就係講緊咧，我哋係呢個都唔知第幾波啦，仲係中緊嘅時候咧，咁你絕對可以用病毒嗰個配方啦，消除病毒症狀嘅配方啦，或者消除感冒症狀嘅配方啦。例如我哋講嘅有鼻塞啊，有喉嚨痛啊，咁咧就會亦都可能會咧有啲周身骨痛啊！你嗰陣時呢排係嘛？係啊，咁樣咁呢啲咧其實都可以咧用我哋個配方咧去做嘅咁樣。用呢個消除病毒配方。係啦，咁咧另外咧有一啲嗅覺嘅刺激嘅配方咧，咁你都可以攞咗之後咧跟住去做嘅。咁而今日咧我就而家有36人啊嚇，我都開心啊嚇。咁咧我就專登咧就要講一樣嘢咧，就係教大家嗱，如果咧大家咧有呢啲咧，即係喺坊間其實都買到呢啲試紙啊，大家都知唔知呢啲試紙咧？嗱，我就自己建議咧，大家可以攞呢啲試紙。如果咧你喺坊間攞唔到呢啲，買唔到呢啲試紙，你點咧？咁你就可以用紙巾，即係例如用啲紙巾咧搣成一張一張咁樣，呢度咁樣一張一張。咁咧嗱，就要預備咩咧？咁咧我個優惠裡面咧，其實我就已經有一個好特價嘅優惠咧，就會有1套嘅香薰油嘅。咁我建議你哋咧，如果你哋有嘅就唔需要再買啦。但係如果你哋冇咧，其實你可以真係跟住我咁樣做。我呢個咧係將成個嗅覺咧嘅感覺咧，全部去刺激翻晒，希望大家可以做到呢樣嘢嘅。嗱，呢個係講緊你已經完全咧 recover，但係你係消失咗你嘅嗅覺同埋味覺嘅話咧，我都建議大家可以跟住我咁做嘅。嗱，呢個咧係一個幾好嘅配方嚟嘅咁樣，咁我都分享咗俾某一啲同學仔咧，咁佢哋話個效果都幾好嘅。嗱，咁點樣做咧？其實首先咧就係逐個咧。就將佢嗰個油咧，咁咧你哋打優惠咧，其實已經攞到我一系列嘅油嘅。咁我建議咧，你由第一支開始，冇分個次序。總之你連住一齊落，每一支，咁咧你自己咧
去攞個試紙咧，嗱記住最好喺朝頭早。朝頭早你咧未有嗰個咧其他嘅氣味去阻礙咗你個嗅覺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咁樣咧，嗱點每一支就點一個。咁咧 total 咧，我哋個優惠咧，我哋係有成10幾支油嘅。咁咧你就每一支好似我咁樣咧。咁咧嗱，真係要嘥10分鐘時間啊嚇！嗱，我自己咁講咧，如果你真係消失咗嗅覺咧，你去睇醫生排隊，你都唔止呢個時間。所以每一朝你就嘥呢個10分鐘，要靜靜地嘅，唔好喺度食緊早餐，唔好喺度睇緊電視，唔好喺度教緊仔，唔好喺度同老公鬧緊交嘅時候咧，你去做呢樣嘢。因為點解咧？我哋針對性係要好專注咁樣，將我哋嘅神經嗰個傳導咧，要去 stimulate 翻，即係刺激翻咁樣。咁所以呢個咧，我希望幫到大家，因為而家出邊坊間真係有好多。嗱，你見到咧，我優惠裡面嗰啲油咧，其實全部都係刺激嘅油嚟嘅。首先第一個係 Coenfurin， 係我一個 synergy。咁佢裏面有好多唔同嘅成分嘅，全部都係一啲刺激性嘅嘢，係要令到你個嗅覺神經咧重新刺激翻，就等你可以嗰個嗅覺咧個味覺咧去重新去呢個敏感翻，就會回復翻你未有呢個中新冠之前嗰個感覺咁樣。咁咧嗱，要記住最好可以咁樣靜心咁樣，好似 Miss 咁。Eva 你都可以試下噶。我哋咧可以點第一個嗱，第一個咧每一個咧深呼吸，好似我咁，大約咧每一個咧吸1分鐘。咁你要認住個味道，嗱你有咁嘅機會咧，你第一個咧你係聞唔到味嘅，因為你已經消失咗個嗅覺啊嘛。你唔好理佢，逼自己去聞，逼自己去認啊，要個腦部去認知呢個係咩味嚟㗎。你要去 training， 開始重新 training 你個嗅覺。嗱呢個亦都係啊，如果作為我個學生，香薰治療師嚟嘅，可以認識個氣味。同埋有一樣嘢，如果你本身你嘅嗅覺唔係好靈敏呢，你都可以利用呢招嚟去 stimulate 你嘅嗅覺，令到你嘅嗅覺唔係好靈敏，而變到好靈敏咁樣。咁呢個都可以反覆去練習嘅，咁樣咯。咁嗱，第一個聞完之後，咁我哋可以擺喺呢度，最好你哋可以有個呢啲咁樣嘅夾嘅，係啦。咁跟住呢，就聞第二個啦。咁啊，第二個譬如好似第二個Eva 你聞咗啦，呢個係嘛？咁樣第二個又係咁樣聞法，哇！呢個好刺激啊！呢個係尤加利嚟嘅。咁啊，第三個咯喎，Eva 你又試下嚇。嗱，要靜心咁樣睇下有冇同學仔問嘢先。有冇同學仔問嘢啊？消除病毒配方裡面咧有個孕婦同埋小朋友可用㗎，佢嘟入去咧佢就應該可以睇到㗎啦。有個寫明係小朋友配方嚟嘅，由小朋友嗰個配方咧就可以用啦。睇下先，1歲同埋1.5歲啊，係嘛？你有冇睇錯？係咪歲半啊？就係歲半係嘛？歲半嘅小朋友配方絕對可以用。嗰個小朋友配方，嗰個我記得係檸檬 Tea Tree 同埋Ravensara 嘅，咁樣嗱，咁樣我哋去刺激下嗱，好明顯啦。Miss 就冇刺激嗰個，即係冇嗰個嗅覺嘅問題啦。咁所以我聞到之後咧，其實啦，我就好分辨到兩個情況啦，咁樣啦。咁好啦，跟住咧，我哋又第四個咁樣開始嗱，記住呢啲全部都係刺激嘅油嚟嘅。我建議你，如果你哋冇咧，你唔好諗住問我用咩代替。因為咧，呢個係關於我哋個嗅覺嘅 stimulation，咁所以咧最好係跟翻我哋嗰個次序咁樣去用，咁就效果會好啦，咁樣啦。OK，咁嗱，我哋又係點啦？呢個阿 Eva 你聞完又俾我聞，哇！呢個你實知啦，咁明顯，百里香嚟嘅。係嘛？係啊，嗱，百里香咧就係其中一個最重要，今次咧係刺激翻你哋嗅覺嘅其中一樣
百里香咧，可能好多學生喺屋企都冇啊，因為少用下。嗱，記住啊，百里香咧，其實咧，尤其是因為病毒而引起嘅一啲叫嗅覺消失咧，佢真係可以做到咧。佢可能將你仲有少少病毒匿埋喺你個嗅覺度，打擊你個嗅覺嗰陣時咧，個百里香就可以幫你做到消除病毒嗰個效果啦，咁樣咯。好舒服。唔知點解咧？初初我第一次聞百里香咧，我會覺得佢咧冇咁好聞嘅喎。但係而家我聞咗3個之後，我再聞呢個百里香咧，成個味好似香晒咁喎。即係可能我個嗅覺都俾佢刺激咗咁樣咯。跟住第5個你聞下呢個啦。我可以開始啲 aldehyde 嚟啦。呢個好舒服，帶少少檸檬味嘅。嗱，記住啊嚇，一定要耐心咁樣去做啊！哇，好清晰啊，我覺得。我哋而家嘅留言數係幾多？你知唔知啊，Eva？未睇啊！194。哇，個個都好有需求喎。係啊，咁樣咯。咁咧嗱，亦都我講翻啦，大家唔好走，因為一陣間咧，我送嘢嘅時候到啦。因為今日都有嘢送嘅，同埋咧今日咧我都會係啊，今日有嘢送啊。咁同埋咧，今日咧我都會講俾大家聽咧，就係嗰個叫做上堂，我哋送嗰包 M&M， 究竟係邊個得獎？因為有啲人咧就會催我哋啊，Miss 究竟邊個得獎啊？同埋咧就睇下大家係咪有興趣開團購啦，咁樣啦。好香啊！呢個嗱，我話俾你聽，仲有一樣嘢啊！呢度有個秘訣嘅，當你哋一路聞嘅時候咧。你哋如果突然之間你哋 feel 到某一個味，你係聞到，你要打粒星，咁咧你要咧轉頭你要再聞翻佢個味，因為佢應該就係其中一個 key，刺激到你，係啦，其中一條鎖匙開到你個嗅覺。OK， 哇，呢個好香啊，我都覺得好。咁呢個咧，好香啊！呢個咧，如果平時嚟講咧，個味道應該係冇咁勁嘅。係啊。但係今次咧，因為刺激咗之後，我而家聞佢咧，嗰個味道係越嚟越強勁喎。OK， 好。好啦，咁我哋睇下咧，有冇同學仔問嘢先。哇！同學不停都留言啊，睇下有啲咩人入咗嚟先。Olivia 啦 ，Jennifer 啦，咦 Jennifer 係咪嗰個第一屆？係咪第一屆？係咪嗰屆咧？就係。係咪第一屆啊？咁耐，好耐冇見 Jennifer，係咪啊 ？Connie， 咦 ？Connie 係咪喺加拿大嗰個咧？Miranda， 我都知啊 ，Miranda 好熟，係點啊？有人問嘢，我哋唔記得咗。學生唔係打1 2 3 4，係 Jody Cock 唔係打1 2 3 4喎，你係要打呢個，你係要打個字喎，你打1 2 3 4咧留唔到言，攞唔到留言，攞唔到配方嘅喎，你要打優惠。雖然咧我哋呢個字係歪歪地嚇，反轉咗，但係應該大家都記得。優惠，等下次咧，你知 Miss 都唔係好識做直播啦嚇，等下次 Miss 可以咧搞掂佢呢個點樣可以反轉嚇，打優惠啦，打病毒啦，打感冒啦，同埋打嗅覺，咁咧你就可以攞到我啲配方噶啦。咁樣睇下先 ，Lisa 啦 ，Jody 啦，嗱 Jody 啊係啊，打優惠啊 Jody 開始啦係啊 ，Elizabeth 啦。OK，咁好啦嗱，咁咧我哋咧咁樣不停咧去聞嘅時候咧，呢個我哋聞咗未？呢個味，哇！我開始覺得個鼻哥有啲痕痕地啊！哇！佢呢個我去到我已經係聞到第6個啫嘛，係咪啊？哇！好勁啊！呢個呢個都係啊，呢個幾舒服。係啊，好，咁跟住咧到呢個 Eva 咧，你聞咧？哇！
我想講啊Miss 絕對唔係嗅覺有問題啊，但係我發覺咧，我而家咧直情好似成個鼻通晒咁啊！嗱，大家真係要試一試，要試一試我呢個感覺嚇。嗱，當然啦，我自己覺得咧，未必一次得嘅。咁有時咧，嗱有啲我咪講啦，如果你朝頭早咧，因為朝頭早咧係最清醒，你要將嗰個神經系統、嗰個神經傳導咧，令到佢傳到去腦嗰度咧，幫你做到個分析，究竟呢個味道係點？你要 stimulate 刺激翻佢嗰個神經傳導咁樣。如果咧你日頭用唔到，你點樣用咧？夜晚用，夜晚，但係要靜嘅時候。即係夜晚。係啦，不過夜晚咧其實冇咁好㗎，因為夜晚咧我哋經歷過嘅早餐啦、午餐啦、晚餐啦，甚至乎宵夜啦、甜品啦，基本上你嘅嗅覺同埋個味覺咧已經好疲累。咁咧，所以如果夜晚你聞嘅時候咧，你會未必做到嗰個感覺，所以我建議係朝頭早乜嘢都未食，乜嘢都未做，兼且咧如果可以嘅話，牙都唔好刷。哦。因為刷牙嘅時候你有啲薄荷啊，即你會影響咗嘅，係啊咁樣，我建議係咁樣做法。好似同個鼻哥做緊物理治療咁喎。係啊，而家係咁㗎，呢個幾好㗎，係有數據㗎。台灣咧，呢個係台灣嘅一個方法嚟嘅。咁台灣人咧就做到咧數據咧，對刺激呢個嗅覺系統咧嘅效果好好。嗱，澳門 Winnie、阿 Mandy 同阿 Winnie 咧曾經問過個問題，因為去到澳門咧，你記唔記得今年嘅年頭啊？係啊。咪舊年嘅年尾啊，佢哋咪好多人一起中嘅。咁佢哋咧好多人咧嗰個嗅覺都消失咗。佢話甚至乎而家有啲人嘅後遺症就好似你媽咪咁啊，半年啦已經。嗰個嗅覺咧，直情睇醫生，醫生話鈣化咗嗰類神經線。係好大鑊咯。係啊，要 stimulate 翻咯。咁可能真係要做翻一啲嘢刺激佢咯。咁我哋講用個香薰治療去刺激翻呢個嗅覺咧，其實係有一個好好嘅數據顯示咧係得嘅。咁樣，所以咧，我哋直頭整啲油嚟搽啦，捽個鼻啦。係啦，嗱，我而家咧聞完先，因為最主要我哋係要嗅覺先。嗅覺你要去練。要去練習我哋個嗅覺，因為我哋平時唔係搽，我哋聞都聞到噶嘛。咁而家首先咧就教呢樣嘢，跟住咧我一陣間咧，你見到我有呢個 roll on bottle， 我一陣間就會教大家咧用其中一個配方咧去幫我哋做一個 roll on 袋喺個袋度，無時無刻都拎出嚟刺激咁樣。好啦，嗱咁樣咧，我哋咧試咗咁多個啦。嗱，大家我建議咧，你攞咗我哋嘅優惠之後咧，跟住我嗰個配方。我優惠裡面有幾多支油，你就照跟翻咁樣咧，每一支咁樣順序咁樣去聞佢。嗱，仲有一樣嘢就係、你除咗去聞一次之外咧，咁咧我建議咧，如果有某一個你係聞到嘅，你拎出嚟，例如呢個你係聞得好有感覺嘅。哇！呢個咧刺激得我好緊要咁樣，咁我就建議從呢個開始，你認得佢係咩味噶嘛？咁你就拎出嚟咧，你就自己做個 roll on。嗱，呢個係最有效嘅方法，因為你對嗰隻油咧嗰個感受性係最高，咁即係話佢刺激你嘅嗅覺神經咧。都會㗎，因為佢哋有時會對某一啲味道聞到，但係好多味係聞唔到。但係從嗰個味道開始。咁你去刺激佢，咁樣咁嗱，呢個咧我係聞得特別勁㗎。我頭先我一聞就可以揀到出嚟，所以就可以攞嚟做。係啦，咁樣咁所以咧，大家咧記住嚇嗱，咁呢度咧我都講翻少少啦。咁始終聞咧，你唔可以嗱，當然啦，譬如你有時出街，咁咧你當然其實如果你最有感覺嗰個油咧，你真係可以帶出街，帶佢出街，咁你就可以咁樣聞嘅。咁但係而家咧有一樣嘢啦，你譬如搭車，咁咧方便除個口罩。咁你搭車你可能方便，你除個口罩你咁樣聞咧，會比較怪啲嘅。係咯，小姐喺度做緊咩？而家你知呢個啦呢個情況啦，咁我哋咧盡量咧會優雅啲教你做一樣嘢咧，就係做一個 roll on。咁咧呢個 roll on 咧唔單止刺激到你嗰個嗅覺神經。佢咧仲可以咧用
你個鼻哥去刺激啦，兼且咧佢仲係經皮膚去吸收，跟住咧就入到去你嗰個血循環，咁咧就更加接觸你個神經線方面咧，佢會更加刺激，即係話聞同埋按摩一齊做，咁樣啦。咁我哋睇一睇先嚇，講咗咁耐咧，睇下係要將 Angela 講得啱，要將我1、2、3、4咁樣咧，即係因為我哋有個順序嘅順序一齊聞。咁咧就每一個咧，邊個最有感覺嘅咧，就要記低佢，要聞多啲嗰個最有感覺嗰個咁樣。咁嗱，我話俾你聽咧，每一隻油都刺激㗎。今次我揀出嚟嘅油，全部都係一啲咧，甚至乎係有啲複方。咁嗰啲複方咧，亦都可以咧就咁用都得嘅咁樣。咁我就建議你哋咧，將最有感覺嗰個咧就拎出嚟做一個 roll on 咁樣。咁嗱，呢度咧我都要解釋翻。咁咧，有好多同學仔咧，佢做 roll on 嗰陣時咧，咁或者可能有啲根本都唔識用啦。咁我就建議大家咧，例如譬如好似我呢個，我或者我有個 virus off 咧，嗰個都係啦。嗱，呢個 virus off 咧，好多人都曾經同我買過嘅。呢個係我一個咧，我幾 proud of 自己咧，做得幾好。因為咧，我哋喺呢3年咧，其實我哋賣咗好多嘅，即係有啲如果有啲熟朋友就一早就知道㗎啦。嗰啲一買10支8支係啊，咁樣。咁我咧就建議大家可以用呢個 virus off 咧嚟做一啲 roll on 咁樣。咁嗱，呢度咧我就教大家咧就做下。嗱，呢個 roll on 咧，呢個咧係一個10ml樽。咁你通常做10ml啦。咁你點樣咧？滴20滴1、2、3、4、5、6、7、8、9、10、11、12、13、14、15、16、17、18、19、20。好，嗱咁樣咧，滴咗20滴喺呢度之後咧，咁跟住我哋就用咧揀一隻油啦。嗱，呢度咧我哋揀咧，我就會揀一隻叫做 Fractionate Coconut Oil 嘅，就係我哋講嘅。有個名就叫做 MCT oil 啦。嗱，其實咧佢係椰子油裡面攞出嚟嘅。咁啊，大家都知道咧，椰子油咧，如果有買過咧，佢個形狀係點㗎？咁我就想問咧，佢同 MCT 係咪一樣嘅咧？差唔多。佢其實就係一隻叫做中鏈脂肪酸。咁咧就喺呢個椰子油裡面攞嘅。咁攞咗佢裡面嗰種脂肪酸出嚟咧，就令到佢好輕身。咁咧，跟住咧嗰個佢攞咗嗰隻嘢咧，就唔會令好似 coconut 咁樣凝固咗。咁所以咧，佢咧絕對擠出嚟咧好輕身㗎，同埋佢冇色冇味咁樣。咁咧呢個咧點解會用咧？因為咧我哋咧講呢個咧係要刺激呢兩個位嘅，同埋咧可能會刺激呢個喉嚨呢個位嘅。如果你譬如冇味覺啦。咁咧，我哋都會咁樣去刺激嘅，因為佢成套咁樣去打我哋咁樣，係啦。咁點解會用呢個油咧？因為呢個油咧，佢係防止致痘性。冇咁大家明唔明咩叫致痘性？即係生痘痘。係啦，咁咧，因為有好多咧，如果你用橄欖油啊，或者如果你用一啲我哋講緊嘅係啦，可巴油啊嗰啲咁咧，咁有咁嘅機會，你搽咗呢個位咧，尤其是呢個位係咪？油冧冧咯。係啦，會生暗瘡嘅，咁所以用呢個咧就會好啦。咁咧嗱，我哋咧呢個咧就我哋好似都有條 link 啊，呢個有冇啊？條 link 好似個優惠有冇咧？如果唔係咧，我哋一陣間同事咧就喺回應嗰度咧加翻條 link 落去，咁樣你哋知我哋都有得賣嘅。咁呢個咧做我嚟做 roll on oil 係最好。咁咧跟住咧。我哋就將佢加到10ml，係啦，加到10ml。咁跟住咧，撳翻個 roll on 啊，好簡單嘅啫，呢個咁啦。OK， 嗱，咁樣嗱，我哋而家咁樣啦，整咗啦。咁咧呢個咧，其實你可以冚翻去帶出街咧。係好方便嘅，咁咧你就自己自製咗一個 roll on 㗎啦。咁呢啲 roll on 樽其實喺好多地方都有得賣嘅，咁樣啦。咁咧嗱，呢個咧你的確可以咁樣嘅，你 roll 喺呢個位置，跟住我嚟聞，
係咪好舒服啊？依排好舒服啊！即刻覺得好似殺咗我啲菌。好清新喎，喺個鼻哥度，咁樣一索落去咁嘅。嗱，呢個咧鼻塞都用得㗎。咁另外咧仲可以點用咧？咁樣 roll。哇！我輕輕加落去咋，嗰種鼻塞、嗰種通鼻塞嗰種感覺咧，好似食嗰跟住啲。你就戴翻個口罩應該好。係啊，會好勁。嗱，你係咁樣 roll，嗱，你又唔好好似搏命咁喎，你知啦，啲學生。一下好啦。我哋講咧刺激呢種嗅覺嘅咧係要持之以恆嘅，唔係諗住做一次就得㗎啦，因為佢絕對唔係仙丹，亦都唔係話同你打針，咁樣就得。所以咧最好呢個療程咧要 roll 10日，同埋咧有咁嘅機會咧，如果你可以帶出街嘅話咧，呢個係完全可以咧防止係啦，可以 roll 下你依啲咁嘅位置淋巴呢啲位啊，哇，好涼啊！肯定啦，完全 feel 到嗰個感覺，你睇下。多係咪先？係啊，嗱，依啲咧係淋巴嚟㗎，咁啲精油就會入咗落去，就可以做到一個好好嘅效果㗎啦。係啊，好涼啊！係啊，好涼啊！嗱，話俾你聽，記住喺呢度嚇，咁樣咯。大肚婆聞唔聞得咧？嗱，大肚婆咧就要用我哋嗰個小朋友配方，我哋有個小朋友配方嘅。咁樣，咁你就可以做到小朋友個配方咧，就係溫和好多嘅咁樣。咁咧就因為咧我哋咧其實我哋 Virus Off 咧係咪會有個小朋友配方嘅？有冇啊？Virus Off 得一支咋？咩支咋？哦，我哋嗰個睇下我哋考慮下推出個小朋友孕婦配方，咁都啱，因為依排都多人有病毒嘅，留意下嚇大家。咁好啦，嗱。咁咧，我而家教咗嗱，我哋咧成日做直播咧都係啦。嗱，好多學生咧都話：哎呀，Miss 你啲直播呢排啊咁鬼長嘅，有冇啲快靚正㗎？係啊。咁啊，快靚正係乜嘢？快靚正就係呢啲現成嘢。有配方有俾佢哋㗎係嘛？係啊，Cherry，你如果打呢個係啊，你如果打咧呢個咧，你打呢3個咧，裡面有個小朋友配方㗎。咁咧個小朋友配方就孕婦都用得㗎啦。咁樣啦。配方嘅。係啦，咁樣。咁好啦，嗱，咁咧頭先咧有啲已經講咗啦。如果我懶嘅時候，咁我點樣做咧？咁樣我哋其實已經有啲現成嘅 roll on 啊，因為好多人咧都唔知道。依幾個 roll on 咧，其實咧，如果而家買咧，基本上係平到痹㗎，係半價，幾十蚊你已經買到㗎啦。呢個咧係啦，咁唔使溝咯，就咁。完全唔使溝啦，咁你直情咧拎出嚟咧，佢仲靚，其實佢個身比你自己做仲靚，就咁 roll，咁就已經做到。咁佢裡面都係一啲殺病毒、刺激嗅覺嘅一啲配方嚟嘅，咁樣。咁咧，阿 Eva 都係咁樣啊！你打病毒、打呢個感冒同埋假嗅覺咧，裡面就有個小朋友配方㗎啦，係 BB 仔嘅配方，即係小朋友配方。咁你就可以用，跟住就可以用得㗎啦，孕婦都可以用得嘅。好啦，咁咧跟住咧就依個 respiration 啦，咁跟住就係呢個咧鼻敏感嘅配方咧，因為佢裡面嘅油咧其實都可以刺激嗅覺嘅。咁樣咁你就一買。因為你而家咧嘟入去咧，你基本上咧，你揾我哋嘅 roll on oil 咧，你嘟入去買你就買到㗎啦。基本上好似而家半價係60零蚊係嘛？唔使啊，50幾添啊。50蚊有找。50蚊有找啊，50蚊有找啊，係我都唔知道自己買幾錢。仲有呢個 reflection 啊，咁樣。咁好啦，嗱，咁樣講咗咁多之後咧，咁啊大家我希望啦，因為咧記住。大家咧嗰個嗅覺咧係啊，本身係啊98蚊半價，即係49個。係啊，咪找翻50蚊有找咯，就係。49個9啊，係嘛？49個9。49個半。49個半係啊，49個半咁樣，咁就已經可以好抵好抵。我哋呢個從來都未做過特價㗎嚇，所以而家有興趣嘅話咧，就大家可以，同埋咧呢啲我建議咧屋企人。絕對都可以用啊！可以送翻一支一人袋住啊！係啊！嗱，我哋而家咧講到咁上下咧，我哋而家嘅留言有幾多啊？睇下先。
237喎，上次多好多喎今次可能呢，咦觀看人數即刻跌到24喎。嗱，我哋講，如果而家即刻觀看人數可以上到30呢，我哋即刻送嘢。即刻送嘢，送咩啊？我哋送魔安啦！哇，仲少咗一個添。嗱，咁啊留言嗰度呢，大家都知道啦。咁咧，我哋呢，嗱，我哋呢，依3支，不如我哋就送3支 roll on 啊，一支 respiration 嘅，一支呢個鼻敏感嘅，同埋一支 refreshing 嘅。每樣一支送俾大家，咁咧如果大家留言咧嘭一聲又多25個咯喎嚇，咁啊大家留言，咁咧就我會喺留言嗰度，大家咧我哋講咧揾你打呢個優惠嘅留言咧，我哋會喺嗰度揀3個同學仔，咁咧就送每人一支送俾佢哋嘅，咁樣，咁到時候我哋會電話聯絡你㗎啦，咁樣，咁好啦，咁我哋咧嗱講咗咁多咧。係啦，咁咧今日啊係啊，有啲人咧會可能哎呀太過學術性喎，但係冇辦法，精油咧就真係好學術性嘅，因為咧係咪啊？你中意咩？咁啊當然都有啲學生會中意嘅咁樣啦。咁咧嗱，而家呢度咧我就開估咧，上個禮拜咧我就最後尾咪叫人哋留言嘅，我話送一包 N&M 嘅，但係最衰我今日咧冇帶嗰包，因為我自己屋企咧其實有5包嘅。係留翻我自己用，咁我就喺嗰度咧攞1包出嚟。咁咧其實咧開估咧係480蚊嘅1包，咁咧就有150粒，就可以食1個月嘅，其實幾抵嘅。咁我哋咧480蚊咧就係冇人呢個估到嘅，不過咧就有2個人就估到488。咁咧嗰2個人之中咧，我就抽咗添。咁咧我喺呢度咧，我哋都會公佈嘅，就係 Ricky 啊。阿 Ricky 咧，嗱我哋俾啲掌聲先。Ricky 今日有冇喺度咧？嗱大家咧努力啲喎嚇。Ricky 今日唔喺度啊？睇下先。呢個咦？點解個留言數咧？頭先都多喎，即刻都多。係咪啊？頭先係237，而家咁咧嗱，今日記住哦，你哋留言留優惠。咁咧留配方留病毒冇嘅，淨係留呢個留優惠咧，我就送3支俾大家啦，咁樣啦。留優惠。係啦，記住優惠嚇，優惠啊，留優惠。咁咧就睇我哋嘅產品，咁我哋就會咧每人送1支，咁總共送3支出嚟做呢個叫做獎勵嘅，咁樣啦。咁咧，如果咧優惠嗰度我哋都會抽籤嘅，咁就可以希望大家可以做到嗰個效果啦，咁樣啦。OK？咩話？踴躍，大家踴躍參加。好，咦？嗱，睇下先啊，睇下大家嘅今日嘅留言咧，點解去唔到佢哋嘅？嗱，今日咧其實咧就可能比較學術性啲嚇，但係咧其實咧而家咧可以俾大家問問題㗎，因為咧我哋而家仲有15分鐘到，大家咧呢個新冠嘅病毒咧雖然好似過咗去咁啊，但係其實仍然喺我哋身邊，我仍然問到好多人問我，哎呀呢個我又有咩問題？我細路仔又會發燒發得好緊要，咁咧其實咧屋企如果有一啲弱勢社群，即係我哋講緊嘅，例如老人家啦、細路仔咧，其實一樣要保護好佢哋㗎。咁啊自己咧最主要咧就提升自己嘅免疫系統啦。我想問下咧，咁多位睇下先，有冇同學仔問嘢咧？43個，我睇睇先嚇，新留言。Miss 把聲，咦？點解唔見咗 ？Miss 把聲閂埋，大家拉多啲。我把聲好閂咩？應該唔係啊，都 OK 啊，係嘛 ？Sarah， 咦？點解我睇唔到？我睇唔到呢個咩咯？睇唔到啲最新嘅留言，係嘛？有冇人問嘢咧 ？Angela 嚇，等我睇下邊個嚟先。朱迪啊，朱迪都翻嚟啊。Pino Mark 啊，hello。啊！依個都係好耐冇見㗎啦，依個睇下先嚇，咁跟住就睇下邊個嚟咗先。咦，Claudia 喎，Claudia 喎，依個 Claudia，咦，係咪我哋學生咧？但係個姓又唔係好似。個姓好似唔係。係啊，咁樣啦，咁啊
Sammy 啦，Sammy 都有嚟啊，咁樣啦。啊，因為咧我哋咧到咁上下，我哋就冇咗之前嗰啲噶啦，咁樣咯。真係睇唔到好啦，咁啊睇下今日先，我哋270個留言咁樣。嗱，大家踴躍啲啦，因為咧今次我哋送3樣嘢㗎。上次講游泳星， Q10 可唔可以我熱製啊熱製？嗱，當然可以，但係你熱製嘅時候你要記住咯，你要揾某一啲油咧去溶咗嘅 Q10 先，咁咧你就將一啲可以煲嘅油去煲咗先，變成個 cream 狀之後咧，你就倒嗰啲有 Q10 嘅油落去撈勻咗，要等佢個溫度跌到40度，因為 Q10 都唔係好受得熱嘅。咁你就跌到40度先做，咁樣咁咧嗱，我哋咧大家其實咧都有學生咧話俾我聽，佢用咗1個禮拜咧，其實個毛孔係真係好明顯收細咗㗎，但係佢咧撈埋 Q10 個油一齊用咧，佢就發現出咗啲暗粒。嗱，我咧都解釋翻，如果咧個同學仔有喺度聽我哋嘅直播嘅話咧，我都解釋翻少少先。咁咧，因為有咁嘅機會咧，可能有啲人咧用油啊，係會比較唔係太習慣，咁所以咧就會 block 毛孔。如果你有咁嘅情況咧，我建議你用咗水先，按摩咗，等佢吸收晒啦，跟住咧你先至用個油，或者你個油咧可能分開用，唔好一齊用。個油可能咧夜晚用，跟住咧嗰個 M&M 咧係日頭用。M&M 冇咩㗎嚇，冇嗰啲光敏㗎，所以絕對可以日頭用㗎，化妝前用都 OK 嘅。同埋我都建議，因為我有啲學生咧就好心急啊，即刻粉好多，水少。佢直情咧俾我睇咧，會唔會一堆嘢㗎？搽上去係咧粉樣嘅喎，你知啦，係啊，好粉樣。我話俾你聽咧，大家咧都會好貪心啊嚇。嗰粒綠豆咧，佢俾我睇到唔係一粒綠豆咯。係咩啊？係一粒黃豆咯。諗住咧多啊嗱，有一樣嘢其實咧，如果大家咧想簡單啲咧，其實你可以就咁倒落花水度，或者係啦，搖等佢咧。做到嗰個咧，即係你唔好咁貪心咧，你可以倒咧，譬如一支花水，你可以倒5 gram 落去，咁樣。咁但係如果你想咩嘅話咧，簡單啲，因為我哋嗰支係2 gram，你其實可以倒晒落去咧，搖勻佢，等佢全部溶晒之後咧，你直情當一個精華咁用，咁樣都 OK 嘅，咁樣啦。咁當然咧，有啲人會問我攞配方啦，因為點解咧？我要賣少少關子先，因為我哋咧依個禮拜幾啊？呢個禮拜5，我哋呢個禮拜5咧就有呢個 M&M 工作坊。咁嗱，好多人咧都會問啦，有冇第2場啊？咁我哋第2場已經出咗㗎啦。係啊，6月29號。6月29號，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就喺下面咧，我哋有一條 link 俾大家去報名嘅。咁其實而家已經差唔多着咗一半人報咗名㗎啦，我哋都出咗其實係一陣間嘅啫。係啊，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就因為我哋即係仲有一半嘅位啦嚇，咁如果搞咗第2場咧，我哋未必再搞第3場，所以如果大家真係有興趣咧，就 click 入去即刻報名啦。我哋條 link 係咪出咗嚟㗎啦？嗱，你哋可以去睇一睇我哋條 link，睇下可唔可以做到頂字留言咧？咁大家就可以一睇咧就睇到我哋嗰條 link 咧就可以 click 入去報名啦，咁樣啦。咁咧就睇下大家仲有咩問先。仲有喎嗱，同事都提醒我，今次個優惠咧又係1個禮拜嘅啫，過咗1個禮拜咧就停止㗎啦，咁樣。禮拜日啦。係啦，咁同埋咧我都想講一講，因為可能有啲咧未喺我哋網站買過嘢啊。咁咧有好多咧一 click 入去咧話買唔到，原因點解咧？因為我哋要做咗會員啊，咁咧所以咧你可能咧要登記一個 ID，係啦。登記咗個 ID， 登記咗個 password 咧，咁你註冊咗做我會員咧，咁你買嘢咧就方便好多啦。以後你嘅直播咧，你都可以呢個叫做 log in 咗，咁你就可以直接買我哋嘅產品噶啦，咁樣啦。講邊隻花水冇所謂，邊隻花水都得。咁你可以完全可以咧係用白玫瑰花水啦，咁白蘭花水啦，茉莉花水啦，茉莉花水都 OK 嘅，因為茉莉花水我嚟
收緊嘅。你講開花水啦，花水我哋就嚟要做優惠啦，係咪啊？係喎，又係啊到玫瑰花嘅季節啦，已經開始有人問係有嘛？啊，有人問。咁又留意下我哋嘅直播啦，咁樣啦，睇下咧，我哋應該咧，因為下個禮拜我哋會放假嘅，下個禮拜一放一個禮拜假，咁跟住翻嚟嘅19號開班喎，好似係啊，19號開班啊。 19號開班，我睇下會唔會可能係禮拜二咯，我哋喺嗰間房度做。因為呢度上堂，我哋可以喺嗰間房度做，可以啊咁樣咯。咁咧，我哋咧就下個禮拜咧，下個禮拜，我哋宣佈究竟幾時做直播。咁嗰陣時咧就係關於花水噶啦。如果大家買開花水咧就正啦，咁樣啦。配方同埋優惠可以一齊打，可以嗎？唔可以。你打配方，跟住又再打優惠，咁你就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噶啦。咁就可以攞到獨立啊！如果唔係咧，我哋咧嘅系統咧認唔到你，認唔到你㗎，咁樣啦。咁好啦，我哋今日睇下先嚇，仲有咩問咧？點解我今日睇唔到咧？佢嚟問嘢嘅點解？嗬？因為冇人問。今次優惠做幾耐嗬？分開 OK 嗎？唔該 Miss。哦，阿 Wing 都喺度喎。阿 Wing 有冇話邊隻花水溝 NMM？我有覆咗啦，呢啲。KM Lee 都喺度喎，呢個同你講好啊，KM Lee 係啦，咁跟住 Monica 啦，Monica，嗱 Monica 咧你要分開講，你要講配方或者講優惠，要分開兩個回應嘅咁樣啦。嗱，大家咧如果咧有興趣咧，就可以 click 入去我哋咧 workshop 嗰條 link 嚇，咁咧就可以去報名啦。如果唔係咧，我哋咧應該第二場咧。我哋就會好快敷噶啦，咁敷咗之後我哋未必咧，因為我哋開堂啦，我哋未必搞第3場啊，咁樣啦。不過今日我哋都滿意噶啦，現場都有287個留言，當然冇上次咁勁啦。咁仲有啊，如果大家有興趣，我都建議係咪想我開團呢？即係嗰個 MNM，咁呢我都呢個如果係想開團嘅呢，又喺度留言打開團，如果夠20個我就開啦，咁樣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就可以打開團，我又喺度留言啦。嗱，記住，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咁呢就打留言打開團2個字，開團。大家應該知嘅，我唔使我寫啊，開團應該知道嗬。如果有興趣呢，咁呢我呢就即本夠20人呢，咁我就開團咁樣，咁呢就大家都講啦，佢有150粒。咁咧，裡面咧其實個 complex 係好好嘅，其實咧 Eva 都食緊㗎。係啊，我都食緊啊。你食緊嗰個感覺點啊？我去便好咗咯，日日都有得去。同埋係咪好瞓咗？係啊，好瞓咗，早瞓咗添啊。係啊，皮膚咧？皮膚都 OK 啊，嗬。都 OK 啊，嗬！皮膚我就首先真係覺得咧，皮膚效果真係靚咗。你收咗咯？係啊，同埋就呢啲即係呢啲位咧，其實係好似啲毛孔係細咗咁樣，咁所以都係有啲效果㗎吓，咁啊，哇吓，你哋真係好現實咯，又即刻彈到300啦！佩兒已打開團喎，係喎，嗱，你哋繼續打，咁咧因為我哋咧打咗咯喎，嗰度係啊，得幾個打嘅，如果大家有興趣開團咧，你就打開團，咁跟住咧，如果夠20個，我數夠20個嘅話咧，咁我就開個團。咁樣咧就喺 Facebook 留意我哋 Facebook 啦，咁樣咁啊開個團咧就幫大家買。咁咧我亦都喺嗰度會講少少我食緊嗰隻嘅資料，因為最衰今日我冇帶嚟啊嗰包。放心啊 Ricky 咧，如果今日冇睇直播咧，我哋會通知你嘅，因為阿 Eva 有你電話噶啦。咁啊我哋咧通知你咧，你就要上嚟攞啦，咁樣啦，咁啊送一包咁樣啦。咁咧嗱，留意我哋啊，嗱我哋咦就嚟啊，爭一個留言就衝破300咯喎！我又扮跑馬，係啊！咦，哇！而家已經300啦，我哋自己，我哋自己氹自己開心嚇，都 OK 啊！今次我都滿意啊，因為今日咧其實咧都幾學術性嘅嚇，有啲悶嘅，但係記住唔係冇用嚇，有用。今次其實絕對有用嘅，因為我哋要記住，我哋咧雖然我哋需要靚。但係我哋都有個健康嘅身體咧，先至可以靚嘅，係咪？所以大家要記住啊，保護好身邊嘅朋友，保護好自己，保護好屋企嘅家人。咁咧就今日我哋嘅直播就差唔多啦，睇下大家仲有冇嘢問？睇下
大家仲有冇嘢問啊？咦，好似大家都不停打開團係嘛？係嘛？係喎，開團係喎開團而家喎，開開團團喎喎，咦夠啦如果咁夠喎，樣開團開團開團，咦，應該夠啦，係嘛？睇下先。哦，佩兒啊，唔會啊，我開心㗎。遲啲咧，可能咧都會約阿佩兒得唔得閒嚟同我開 live 啊？可以佩兒好忙嘅，不過佩兒好忙嘅。佩兒得唔得閒嚟同我開 live 啊？睇下，咦？點解我呢度咧，我睇唔到你哋啲留言嘅？得唔得閒同我開 live 啊？係咯係咯係咯。呢個如果佩兒得閒同我開 live 咧，可以揾阿佩兒一齊大家傾下偈啊咁樣。係啊咁同埋咧，因為咧我最近咧都組咗個義工團啊。咁如果有啲學生咧，因為啲學生應該都知嘅，不過我可能咧喺度直播都講下啦。咁咧其實咧好開心嘅去做直播。咁咧唔係去做義工咁樣啦。咁咧我咧如果第時咧揾啲學生大家嚟傾下偈咧，即係講下我哋去直播。去做義工嘅時候呢，我哋嗰種即係喺直播度啦，去講下我哋去做義工嗰陣時去幫人嗰種好開心嗰種心態，見到啲公公婆婆呢，由一個唔開心嘅狀態變成一個好開心嘅狀態，亦都講緊嗱，佩兒你嚟到我哋插科打諢就有嘢講㗎啦，你唔驚嚇？你都多嘢講嘅佩兒嚇，咁樣你喺 Miss 隔離你就自然多嘢講㗎啦。咁咧到時呢，我哋個鏡頭可以褪後啲。好，我哋可以有4個，叫埋 Carol 嚟都好喎。都得啊。係啊，Becky 都 OK 啊嚇，你哋嗰班咧我都好掛住啊嚇，咁樣。好啦，哇！眨下眼就310啦，全部都應該係開團係嘛？好，咁今日我哋都差唔多啦，睇下先嚇。M&M 食療？咦，嗰個唔係喎，嗰個就咁食㗎咋？哦，點樣食法係嘛？Ricky 你嚟攞嗰陣時咧，Eva 會教你㗎啦。其實佢裡面咧係150粒嘅，咁我哋講咧，每一日咧 suggest 咧係食5粒，500個 mg 嘅 M&M。嗱，淨係 M&M 就唔可以食得多嘅，都係有個規範嘅。我哋講食 supplement 啦，同埋咧佢係空肚食係最好嘅。咁 Miss 咧就比較污糟啲啊！我哋大家都空肚食㗎。係啊，我哋空肚食。咁我點樣污糟啲咧？我朝頭早起身未刷牙，我就吞嗰啲 M&M。咁咧跟住咧就慢慢去刷牙啦、洗面啦、搞啦、執自己個樣啦，跟住先至開始咧食早餐。即係我嘅早餐就係一杯咖啡咁樣。咁啦，Eva 我唔知你咧。一樣咯，因為我哋要飲咖啡㗎嘛。係啊係啊，你又係拍咗佢先，跟住刷牙。係啦。係啦，一模一樣啊嚇！咁啊，跟住就睇下你自己，因為咧佢一定要空肚食。等我哋咧晨咁早嘅時候吸收佢咧，就刺激你全日嘅成個人嘅細胞咧，咁你個人會好精神嘅，咁樣咯。哦，係啊，佩兒係 group 11咯，唔係 group 12。哦，我可能記錯咗，因為係喎，就嚟 group 13啊，好似係啦，咁樣咯。咁今日差唔多啦，咁樣我哋咧就睇下仲有冇嘢問先。如果冇咧，就我哋可以講拜拜啦。睇下仲有冇嘢問先，拜拜咯喎！如果係，拜拜。